一個人嚟嘅，係啊，即係好似啱啱識佢嘅時候，覺得哦係一個體育健將啊，又身材又好，又靚仔，又識作曲，又識作詞，即係我覺得而讀書又咁叻喎，係咪？我就覺得好羨慕啊！啲咁完美嘅人嘅，但後尾我先覺得好，我覺得唔需要可以欣賞人哋係啊，但係我哋每一個人唔需要同任何人去比較，即係唔單止係藝人。我哋12位 Mirror 成員都係，即係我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發光發亮嘅每一面，所以我到後尾我都覺得我會懂得欣賞我自己，亦都懂得去欣賞人哋。我哋抱住一個愛嘅眼光去欣賞每一位我哋中意嘅人，係啊，唔中意嘅咪唔好望佢咯咁。但係中意嘅就係咯，可以一直欣賞啊，千祈唔好覺得呢個好呢個好呢啲，十幾廿年之後咪都係阿爸阿婆嚟啊，冇乜分別啦，係咪先？你我得對唔對？陣間咩流程啊？而家傾到有啲 high 添，啲咩流程嚟㗎？先今日講時間，講時間啦，講下咗大家少少時間好冇？我唱多2首歌先嚇，係講。